大家好，又有 Carry 啦。相信大家可能屋企都有老有少，即係可能有老人家，又有細路仔。咁今日跟大家分享一個菜咧，就係啲老友記同埋細路仔都特別啱食嘅煎呢個蝦膠豆腐。嗱，好正啊，軟腍腍，攞個匙羹就食得噶啦，基本上。嗱，首先我哋300個 gram 嘅豆腐啦。到街市買呢一板板嗰啲就 O K 嘅啦，然後我哋有蛋咧，一隻蛋同埋有啲葱花啦，跟住咧我哋會有啲蝦膠嘅，咁呢啲蝦膠咧我唔係自己剁嘅，我買嘅。咁喺超市咧，你會見到嗰啲或者街市你會見到啲咧已經包裝好、雪凍咗嘅，俾人攞嚟打邊爐用嗰啲蝦膠、啲蝦肉啦，即係話咁就 O K 嘅啦。咁有關嘅份量咧，熒光幕上邊咧可以顯示咗噶啦。蝦膠其他肉都可以嘅，魚肉啊、雞肉都得嘅。嗱，首先我哋將啲豆腐咧，嗰塊皮咧，我哋切咗佢先，因為硬硬地嘅塊皮。如果你佢硬硬地咧，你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有啲嘢揞口咧，咁就會冇咁滑咯。所以咧，嗰少少咧唔怕，我哋切咗佢唔好要啦。我哋切蔥花，咁蔥花呢，咁我哋留翻少少呢，我哋切大粒啲呢，最後攞嚟煮個豉油汁淋落去嘅。咁其他啲我哋切細粒少少，等間你會見到嘅，我哋攞嚟撈入去個豆腐嗰度嘅。咁你可以將白色嗰啲我哋切粗少少啦，個頭嗰度，然後下邊嗰啲呢，我哋切細佢。嗱，冇蔥呢，就爭緊少少香味嘅。如果你哋可以食，有啲人咧食唔到芫茜嘅，我知道。咁如果你有食到芫茜嘅咧，其實你可以切碎少少芫茜塊放埋入去咧，都會好香噶。呢啲主要攞嚟撈嘅，等間。然後啦，我哋將啲蔥咧放落去啱啱嗰度啲豆腐嗰度先。睇下就係咁樣啦。提大家啲豆腐咧，佢有水分噶嘛，我哋盡量索乾佢少少先，然後我哋將啲蝦肉咧放埋落去啦。好簡單，我用咗300個 gram 嘅豆腐，然後150個 gram 嘅蝦肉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放隻蛋落去，咁熒光幕上面亦都有晒份量噶啦。大家去慢慢睇下嘅，呢個份量咧唔會太過鹹嘅。因為咧要就一就俾老友記食，所以咧冇咁落咁重手，你哋可以調翻少少，鹹翻少少嘅。嗱，首先我哋落2湯羹嘅粟粉啦，好咧半茶羹嘅鹽，嗱好少嘅又落得，所以咧但係咧唔緊要啊，等間仲有個豉油汁嘅最後，所以咧係可以補救翻嘅。然後咧我哋半茶羹嘅胡椒粉啦。嗱，跟住啦，好少嘅糖，少少嘅啫，1/4茶羹嘅糖，然後最後咧，我哋搭翻少少麻油落去，睇下香翻少少。你搓勻佢啦，咁咧簡單嚟講咧，就係要將啲蝦肉咧，我哋要搓開佢。咁我哋首先揾個棍啦，但係後尾我都最後用手嘅，其實因為咧發覺咧好難搞啊。你用手咧，你先可以捻開咗啲蝦肉同嗰啲豆腐咧 mix 埋一齊。即係你用手，你先坦白講，用手先感覺得到咯，係啦。咁做呢樣嘢之前洗乾淨隻手啦，當然。咁如果唔係即刻食嘅話，你起碼你啲豆腐啊可以擺耐少少啊，因為其實手好多細菌噶嘛，你唔洗乾淨點摸落去啊？當然你可以戴手套嘅。嗱，跟住咧。我哋開火啦，搵個平底鑊，我哋放少油落去，中火，我哋燒熱啲油去。嗱，然後咧，我哋咧搵個木根啦，木根我哋放少少落去先，睇下佢黐唔黐，睇下咩反應。嗱，見到有泡啦，有啲泡啦，咁即係 OK 啦。咁我哋將其他嗰啲倒埋落去。先放中間啦，然後我哋倒落去，然後向周圍我哋將佢推開佢。
即係簡嚟講將佢推平落去，但係唔好壓得咁死啊！如果唔係唔好食啊，係啦，慢慢推，趁呢個時候，等間唔好咧起，即係你去結咗焦嘅時候咧，將底結咗焦就冇咁好推噶啦。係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將個火收翻細翻少少，因為咧唔係會燶嘅。如果等間有廣告嘅話，可以嘅話睇一30秒啦。如果唔好睇就算啦。咁行開洗手間又好，幫隻狗掃下背都好，或者廚房呼吸下都可以啊。睇30秒，由得佢好快就過噶啦。好，唔該。嗱，而家我哋慢慢將佢推開佢，標示埋隻手都得嘅，但係小心啊！上邊係唔熱嘅，下邊係熱嘅啫。咁咧，你搖下隻鑊。如果你搖下隻鑊佢咧，啷得喐佢嘅，你見我啷得喐佢咧，咁佢其實個底咧就已經開始結咗焦啦。咁我哋即係再收細少火，慢慢煎佢，煎到佢金黃色。初放落去你搖唔喐噶，因為佢未起焦啊嘛。嗱，同埋我哋要揾啲鑊鏟咧去兜下佢，睇下佢。好心急啊！一心急就會燶噶啦。咁咧喺個時候咧，我哋將火收到最細啦，然後我哋放個蓋去冚一冚去睇得快啲，同埋咧少啲油煙嘛。咁因為我火力少啊，即係火頭少啊，咁咧我哋會移下隻鑊啦。咁差唔多啦，我哋睇下佢入邊個底已經焦黃嘅時候啊，咁咧我哋可以將佢反啦。唔喐你可以用隻碟咁將佢反轉又得。又或者唔好煎咁大塊，煎細塊啲，咁咧會容易啲。但我中意大塊好睇啊，同埋好食啊。係啦，你睇下嗱，佢金黃色嘅個表面，關鍵係個火唔好大咯。做呢啲菜式咧，真係需要少少耐性嘅，但其實需要話耐性啫，好鬼快啫。其實煎個嘢10分鐘唔使可以搞掂。咁就係咁樣啦，你搖一搖佢睇下，感覺下佢下邊係咪有冇起焦啦，同埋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揾隻手指撳下去，睇下實唔實淨。你一撳落去就點講啊？佢會感覺會散咧，佢又未熟。咁你撳落去咧，有少少彈彈地咁已經 OK 噶啦。我哋可以起鑊，因為好鬼快熟嘅，其實啲蝦豆腐都好快熟。嗱，跟住我用翻隻鑊，我哋煮少豉油汁。好簡單，我哋用啲蔥花嘅，我哋將啲蔥花炒香佢啦，係啦，炒香佢。因為我哋嗰個蝦餅咧，其實唔會太過鹹嘅。咁如果一家人嘅，有啲人唔食得咁鹹嘅，有啲人咪想重味啲嘅，咁你咪咁樣做法咯。咁佢可以自己選擇啦。跟住我哋落少酒，落少豉油，跟住搭翻少糖，同埋放少水落去。我哋煮個好簡單嘅豉油汁。跟住我哋將佢煮滾去，咁就 OK 噶啦，基本上。咁咧，佢呢個豉油汁咧唔會太過鹹嘅，因為我哋又加咗水啦，我哋搭咗少糖啦，變咗佢唔會太過鹹，有葱嘅味道。跟住我可以落翻少少落去啦，你可以唔落嘅，你自己試味啦。靚仔噶，好滑噶，入邊有個蝦味。咁今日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。拜拜。